知大家睇咗 Suicide Squad 未呢？咁我今日化呢個妝呢，就係入面女主角 Harley Quinn 嘅妝。第一樣嘢呢，就係要紮咗條孖辮先嘅，然後呢，我就會用呢個 NARS 嘅 Aqua Gel 打底啦。咁呢個 Aqua Gel 其實都係保濕嘅作用咯。咁粉底咧就用咗 Illamasqua 呢個 Skin Base Foundation 啦，同埋 MAC 嘅 Face and Body Foundation。咁呢個 Face and Body Foundation 咧就白色嘅。咁咧我溝落呢個比較厚身同埋 Full Coverage 嘅 Skin Base Foundation 度咧，咁就個 Foundation 就可以淺色啲啦，同埋冇咁厚啦。然後咧就會用一個濕濕地嘅 Beauty Blender blend 開佢啦。咁由於嗰個 Skin Base Foundation 咧真係好 full coverage 嘅，所以咧 blend 勻勻佢都要啲時間嘅。另外咧，呢個粉底唔係唔啱色啊，而係我特登整到佢白啲嘅啫。咁塊面搽到咁白，咁梗係要搽埋條頸同埋膊頭啦。如果露出嚟嘅位最好搽埋佢啦，咁就唔會兩截色啦。之後咧就會用 NARS 呢個 concealer 啦，咁都係輕輕遮翻啲要遮嘅位啦。其實都唔係好需要遮，不過輕輕都遮少少啦。之後咧就係全面上碎粉啦，咁我成塊面就會用大掃上啦，然後頭先上咗遮瑕膏嘅位置就會用一個細啲嘅掃重點 set 翻實佢嘅。跟住就要畫眉啦，咁我都係用翻我用開嘅 Kate 眉筆啦，咁今次就用5號啦，咁係一個比較深啲嘅顏色嚟嘅。畫完又係上眉粉啦，我次次都係會有呢個 step 噶啦。然後我就會用 Pony Effect 呢一盒陰影啦，咁因為化完個眼妝之後呢，應該都搽唔到陰影噶啦，所以咧化眼妝之前咧就要搽咗先啦。咁由於我覺得嗰個陰影都係太淺色啦，所以我都係翻去 NARS 嘅 Laguna 嘅。跟住咧我就會搽呢個 Becca 嘅 Eye Primer 啦。咁搽完之後咧，我就會輕輕用碎粉喺佢嘅外圍set 一 set 嘅，咁就唔會棘住啲 eyeshadow 啦。眼妝就用咗 Sugar Pill 呢個粉紅色啦，咁成個眼蓋搽啦，咁搽到上眼窩位啦。咁下眼線位都係咁搽啦。然後我就會輕輕 blend 勻勻佢嘅，之後就用 Sugar Pill 呢個紅色啦，咁搽喺大概雙眼皮上少少咁多嘅位置啦，下面眼都係咁樣搽啦。咁唔係好緊要嘅，如果 blend 得唔勻勻，因為呢個眼妝呢其實都係少少混亂同埋污糟嘅。然後呢，我就會攞翻少少粉紅色啦，喺眼尾向下咁樣掃啦。然後再用紅色向下咁樣畫啦，不過唔使太重手嘅，我哋轉頭可以翻嚟再 touch up 呢個位嘅。之後呢，就會用 NARS 呢個眼線筆畫條眼線先嘅，然後呢，就會用一個細嘅眼影掃啦 smudge 開佢嘅，所以呢，就唔好用一啲勁 long lasting 同埋搽上去就完全捽唔開嘅眼線筆啦。之後就會用 Miss Tint 呢個 Liquid Eyeliner 畫一條實色啲嘅眼線啦，然後輕輕咁樣下面都畫同埋捽開少少。之後呢，都係用 Sugar Pill 嘅 eyeshadow 啦，咁我就用呢個淺色啲嘅藍色搽咗眼蓋嘅位置先。
之後呢，都係 Sugar Pill 嘅 eyeshadow 啦，但係另一盒，咁就用咗佢呢個深色啲嘅藍色搽喺雙眼皮對上少少嘅位置啦。咁畫呢隻眼嘅流程呢，其實同畫粉紅色嗰隻眼呢係一樣嘅。咁搽完晒之後呢，我兩邊再 touch up 翻啲眼線啦，拉翻長少少個尾啦，同埋如果覺得隻眼啲顏色唔夠啦，都可以加翻啲顏色啦。之後就會用 NARS 呢個黑色嘅 eyeshadow 啦，咁我會由眼線咁樣開始向上 blend 啦，咁營造翻一個 smoky eyes 啲嘅效果。咁下眼線都係啦，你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向下拉嘅，因為一陣都要畫佢嗰個眼妝。咁嫌上面工整得滯呢，都可以畫幾筆嘅，咁隻眼睇落又大啲啦，同埋個妝又睇落好似污糟啲咁。跟住就可以夾眼睫毛啦。然後喺我黐假眼睫毛之前呢，我都會用翻頭先嘅 NARS 眼線筆畫條 waterline 嘅。咁眼睫毛呢，我就用咗 Velour Lashes 嘅 Lashing City 啦。咁想個眼睫毛冇咁容易彈出嚟呢，我就會喺眼頭同埋眼尾咁樣搽少少膠水，然後再成條黐上去嘅。咁等緊佢乾之際呢，就可以翻返去畫頭先個眼妝啦。咁我就會用一個細啲嘅眼影掃咁樣向下拉啦。咁逐少咁加，唔好一嘢就畫勁深色，咁樣就會睇落有層次感啲啦。咁由於呢個紅色真係唔係太出，所以我就 mix 埋啲黑色落去一齊畫啦。咁搞掂晒之後呢，我就會搽翻下眼睫毛嘅。咁搽完晒 mascara 呢，啲膠水就應該乾咗㗎啦。然後呢，我就會再用個 liquid eyeliner 喺上面畫翻頭先啲膠水白咗嘅位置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會再用黑色 eyeshadow 喺上面冚一冚啦，同埋想化深啲隻眼就可以而家加多幾筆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會用棉花棒抹一抹乾淨下眼線嘅 waterline 啦，然後我就會用 Etude House 呢個肉色眼線筆畫條內眼線嘅。咁畫完隻眼就到個嘴啦，但係呢，喺搽唇膏之前呢，俾我搽一搽呢個 Becca 嘅 highlighter 先。至於個嘴呢，我就會用 NARS 嘅唇筆畫咗個唇形先嘅。咁我用嘅顏色就係 Jungle Red。咁由於我想畫大啲個嘴啦，所以呢，我就會喺嘴角嗰度向外畫少少嘅，咁個樣睇落去呢，就邪惡啲啦。之後就到搽唇膏啦，咁我就用咗我最中意嘅紅色，呢個就係 MAC 嘅 Ruby Woo。跟住呢，就輕輕用手指 smudge 開嘴角嘅唇膏啦。咁如果唔夠色就用唇筆加翻少少個顏色啦。咁個嘴嘅完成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
咁化完個眼妝同埋搽咗唇膏之後呢，我鼻睇落就唔係咁立體啦，所以呢，我就將頭先個 bronzer mix 埋個黑色 eyeshadow，再重手啲落一次陰影啦。咁女主角個鼻係比較細㗎嘛，咁我鼻唔細，咁啊唯有打鼻影啦。另外，如果你隻眼好似我咁眼頭比較圓呢，都可以咁樣拉長前面嘅眼線啦，咁隻眼呢會睇落尖啲同埋 sharp 啲啦。跟住我就會再畫少少眼睫毛啦。爭啲唔記得咗就係要整埋啲頭髮，咁我呢就會用 Kryolan 呢個 Aqua Color 啦，咁我用藍色同埋粉紅色。咁用嘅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其實就咁溝水咧，然後就會溶噶啦佢。咁佢溶咗，你就可以搽喺啲頭髮度啦。咁我建議你係用染髮嘅嘢嘅，因為呢個唔 suppose 係用嚟搽頭髮嘅，其實係我嚟搽 body painting 啊、face painting 嗰啲嘅。咁用佢咧都可以做到一個暫時染髮嘅效果嘅，但係如果你出汗啊，或者佢揩到你個身或者啲衫咧，其實佢係會甩色嘅。同埋由於我啲頭髮比較淺色啊，所以搽出嚟呢個效果都幾 sharp 嘅。但係咧，如果頭髮比較深色嘅話咧，我就唔知道會點啦。仲有最後一個 step 啦，咁緊要嘅嘢我竟然爭啲唔記得咗，就係畫埋塊面嗰個心心啦。咁如果大家唔知道點畫呢，或者唔知點樣畫得對稱啲，就可以點幾點 mark 咗個位先，然後再慢慢用眼線筆填翻滿個心形咯。由於個眼線筆畫完之後擰擰地咧，所以我就會再用黑色 eyeshadow 冚翻，等佢啞色啲嘅。咁吹乾埋啲頭髮呢，個妝就搞掂㗎啦。如果你想個妝睇落污糟啲呢，都可以捽啲啡色或者黑色嘅 eyeshadow 上塊面度嘅。不過我就覺得而家個妝咁樣睇落會靚啲咯。雖然呢套戲上咗畫啦，但係我都仲未去睇嘅。不過我會盡快去睇㗎啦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鍾意嘅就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所有用過嘅 product 我都會寫喺 description box 啦。如果有問題就可以問我。另外仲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、Facebook 同埋 Snapchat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